劃嘅個理念。好啦，咁最後我問下你啦，咁你經歷嗰兩次 coaching 都有好大得着啦，一單真係好大 solid 嘅改變，做到個 action 已經開始行緊呢個路啦。比起你1個月前已經係好。咁你有啲咩建議俾未參加呢個計劃嘅會員？我自己個人嘅睇法係 coaching 呢啲嘢咧 ，coaching 啊、指導啊呢一啲嘅叫做有一個人喺身邊去睇住你而家做緊嘅嘢係點樣嘅一啲咁嘅 resources 咧，我唔嫌多嘅。咁如果大家係覺得自己有啲咩諗法啊，有啲咩嘅 business 係棘住咗啊，或者係想去試下會唔會有其他嘅角度可以梳理下，真係可以 sign up 去參加。係啊。咁我哋得20個位嘅咋，而家我哋叫做已經 fill 咗一部分嘅slot 㗎啦。咁都有啲人聽到呢個計劃，佢哋都可能會想 join 呢個計劃。咁係啦，喺 coaching 裏面，除咗俾咗一啲同我同個案去傾啦，我個團隊會同啲個案去傾之外咧，都會同佢哋去 work out 一啲叫 action plan，係令佢哋 achieve 一啲嘢嘅，呢啲就係幫到佢個 business 做個 development 啦。有啲可能關乎團隊裏邊嘅合作，啲可能關乎業務啊，或者我頭先所講產品 development、marketing 嘅 strategy 啊，我哋都會探討嘅。咁所以呢個係嚟緊，我都期望多啲Twin Tech 嘅一啲members 啦。如果你睇完呢條片，你覺得呢樣嘢都係你想去嘗試下喎，咁不妨聯絡我啦，好嘛？咁今日好多謝阿 Chris 同我哋分享你呢2次經歷嘅體驗，好嘛？Thank you。